嘢啊？你唔好阻住人啊！搭的士啦，搭的士啦。人哋要上車啊，阻住人啊！邊度阻人啫？人哋要上車啊！你阻住我啊！你行開啊！唔開啊你！唔開，報警！報警！報警！差人嚟啊！呢度唔開，大家唔好開，報警！大家唔好開，報警！報警啊！要差人嚟！報警！我架車都要開啊！你走開啊！你喺度唔俾你開啊！咩撚嘢？咩撚嘢？咩撚嘢？你報警！聽緊鬧我啲嘢啊！阿小姐，你冇喐手啊！你冇搶我！你冇喐手嘅阿小姐。你冇綁我！你冇擁我啊！你啲口水啊！你冇擁我！你落翻車！你落翻車！你咁撚大聲啊！同我落車啊！報警！而家落地我記，落地你喺度報警！你落地，因為你依架車唔撚俾我上，我要報警！係公司。查撚清楚！我查撚清楚先，我唔知，你查清楚。我未查清楚，叫警察。後面有條文，你自己影相睇條文。我唔知，我唔識字。你唔識字，你要落車，唔好再上車人。你唔撚俾我上咪阻咯？我把兩個箱阻你乜撚嘢啊？買咩箱啊？兩個箱，呢兩個箱過晒 size 啦。我咩 size 啊？你問師兄啦，人哋揸車㗎。阻你乜撚嘢啊？而家而家就係話你過晒 size。報警咯！咁你咪落地報警咯。我要企喺度，因為依架車唔俾我上。哦，咁你企喺度報警。嗱，有屁事？佢成個撞落我度，啊好在交傷。咁你報警啊嘛，就報警咯。報警咯！你咪報，你報啊嘛！我而家唔你而家要報我警啊嘛。係報警啊嘛！係嗌報警啊嘛！嗌咋，唔係我嗌啊！係嗌報警啊嘛！落車係嗌報警啊嘛！係咪先？而家咪差人咯，警察喺度咯，警察差人喺度啊！警察就喺度啦。幾咁大聲啊！哇！學當班嘢人啊！屌你老母！嗱，你講粗口，我一句都冇講過。屌你老母！你老母大聲啦！你唔好嘈咁啦，大家市民啦。係啊。唔該晒。哇！佢幾咁大聲啊！哇！我鳩我大佬！喂，你好聲好氣同人講嘢啊嘛！喂，你公你自己喂，你公冇你公冇人啊！好嘈啦！哇！我都有幾咁大聲啊，大佬你講嘢。我翻我翻我。